我成日離開尖沙咀咧，唔知可唔可以上去睇下呢一個單位咧？哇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帶你嚟呢度睇下咧，終於上到嚟一個2房單位。你會唔會知咧？一個接近1500尺嘅2房咧，佢個廳係可以有幾大咧？有幾大？有幾大？咁我哋就帶大家參觀下啦。好，我哋去睇下先。 Let's go！門口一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其實直望就係海景個位置啦。咁如果右手邊咧就係個廚房位，我哋一陣間先再去睇下。咁我哋直望咧一路直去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左手邊呢邊咧，其實係可以擺到一個 sofa 嘅位置啦。咁如果係望向海景嗰邊咧，其實你而家直望就係個煙花景。係啦，咁成個維港嘅位置咧，其實都會望到晒㗎啦。咁前面咧就係灣仔個位置啦。OK， 咁另一邊咧，因為本身呢個位置咧就係業主就打通咗個房間，而家你見到呢個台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間房嘅位置嚟嘅，但係業主咧就拆咗，咁但係咧個廳咧就變咗一個好似巨無霸廳咁嘅現象啦。明珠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最特別咧，佢係由個房一路打橫向住呢個方向廳呢個方向望啦，令到去另一邊嘅房間咧，其實佢一個大嘅半圓形咧，都係望到海景。如果呢個畫面咧喺頭殼頂有個煙花喺度，大家俾啲畫出嚟，點扮都幾得意。咁業主咧，佢就想中意咧廳可以望到維港煙花景啦，同埋一個好闊咁樣嘅地方可以招呼朋友咧，所以就改咗2房。咁你就會見到咧個空間感係好犀利啦。咁而且咧呢度嘅樓底都好高嘅，因為其實可以用到嘅樓底嘅高度咧接近有成3米啦。咁同埋明珠咧，佢嘅特色就係可以廳大同埋房大。咁我哋去其中一間睡房度睇下先。呢一間房咧，可以望到嘅海景咧，其實一樣係望到煙花景嘅。咁咧，前面呢邊咧就係個會展嗰個位置啦。咁咧，另外呢一度咧就係直升機坪個位置啦，呢度。OK， 咁如果你係瞓喺度睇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嘅個角度。咁唔知又會唔會喺頭殼頂爆啦？睇住。喺呢度啲煙花喺呢個位置爆，係啦。下次有機會燒煙花嘅時候，睇下可唔可以喺度影先。窗台望翻出去呢一邊嘅位置咧，床頭就喺呢邊啦。咁另外咧，業主都裝咗個位置，可以坐喺度，可以做下啲嘢啦。咁亦都可以望翻個煙花景。咁另外咧，房間嘅另一邊咧，呢個位置。咁可以裝咗好多嘅衣櫃喺呢一度啦，咁佢上到頂咁滯㗎啦。咁另外咧，自己閂埋門咧，其實佢都會有個套廁嘅。其實呢一個廁所咧，就屬於呢間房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佢裡面咧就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啦，企缸嘅設計。咁裡面只有個廁所，有個洗手盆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帶大家睇埋咧呢一度主人套房嘅位置啦，咁又係一入房咧就已經見到一個好靚嘅海景啦，咁啊好舒服好平靜，咁而且咧呢度已經放咗一張咧 king size 嘅大床啦，仲可以三邊落床，咁仲有好多唔少嘅一啲儲物位置啦，電視機啊，一啲儲物櫃，同埋有一個咧做到上頂嘅衣櫃，咁可以喺呢一邊度睇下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啦，有好充足嘅收納空間，咁而且咧呢個主人套廁咧，今次除咗有旗杆之外咧，仲會有埋浴缸啦，咁亦都係一個明廁有窗嘅設計咧，咁啊比較光猛同埋通風嘅。好啦，咁帶大家咧睇埋個廚房。個大門正門入咗嚟之後啦，咁喺佢嘅右手邊咧就係個廚房位。咁大家睇個廚房先。咁個廚房咧其實係一個長方形嘅設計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個雪櫃位。咁另外洗衣機啦就會喺呢度。咁有2個爐頭。咁另外好多唔同嘅收納位置咧，其實已經好足夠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廚房入面咧其實有一個工人姐姐房嘅。其實都好大下嘅，咁個工人姐姐房咧已經係入面裝咗鋪床啦，
咁另外佢只有一個獨立嘅廁所，咁業主都幾有心思嘅，另外都裝咗個獨立嘅洗衣機位置俾姐姐㗎啦。今次咧，我哋睇尖沙咀名鑄單位咧，就睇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我哋下次想睇其他嘅單位嘅時候咧，記得喺留言度話俾我知，咁我就約埋咪咪一齊帶大家去睇下啦。拜拜。